Hello YouTube 今日同沈導演拍片，同埋阿達仔啦，出名嘅 YouTuber 達仔，超過20人訂閱嘅達仔。嗱，我哋兩個我哋兩個都係深圳嘅新手，唔係深圳啊。新進嘅 YouTuber 啦。新進，我開啦，我開咗啦。好啦，唔好。哇，咁奇葩嘅我哋。唔緊要，越奇葩越啊！哦，我見到你北咗。我奇葩到嘔喎，你望下嗰邊。開簡單喎。唉，頂，俾你睇一次啦。大佬，係咪簡單啊，大佬？係啊。你要睇你應該要睇沈導演嗰段嘅。應該要睇仔鬥段。因為佢係嗰個主要睇，即係佢開場、開房。空房。劏房。劏房。我哋第一日住劏房係點啊？話説。你中意啊？我諗你掘到3棵樹之後，即係一棵啲咧，即刻掘石啦！唔該，大佬。你掘石咪掘石咯，整把4件劈鳩死你佢啦！好啊蘇啊！唔係，大佬，我兩隻冇都夠喎。冇問題啊，是但啊。同埋嗰啲 BGM 都係沈導演嗰度嘅，所以大家。可能仔仔嗰度可能聽得唔清楚，我覺得。你開大聲少少啊個 BGM。係咯。哇！大聲得滯。好。冇問題。唔係我地形真係有啲奇怪。點解樹林入邊有個水凼嘅？冇問題。唔知點解我覺得有啲奇怪。呢首歌最好聽嘅部分。我點會咁飲咧？哦，我知啦，呢就叫 BB 啊。一突唔記得咗點跳。哦。呢個 shift 跳喺呢度。哦，新版。你可以交換翻㗎，你可以設定到 shift 擺喺度咯，我係 shift 擺喺度㗎。是但啦，新版有啲唔習慣啊。唔習慣。哇！一次執3嚿蒜。Yahoo！ 呢個玩你先玩上網。啊，同埋咧，我同另外一位 YouTuber 咧，即係我哋識嗰個咧。俾試過。唔係姓蔡嗰個咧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唔知喎。有玩 LL 嘅，跟住諗住拍段 LL 片啦，不過就唔知嗰啲拍片程式邊度拍啦。其實佢雷文操作非常之好啊！真係非常好啊！哎呀，我教咗單曲條環添。佢由一個龜速 QA 嘅雷文，依家變成一個秒速 QA 嘅雷文啦。所以我覺得非常之感動啊！遲啲我嗌速 QA 啊！有機會可以同佢一齊拍片啦，都唔知佢願唔願意啦，因為佢知道我樣咁基一定會。邊個未見過你樣啫？知識男兒女件事，我辣親個嘴，依家變咗章魚嘴。嗰次試食。係啊。嗰條片真係笑到我抽筋啦！唔好笑我啦！嗰個麵我一直想買唔到。嚇！晏啲陪你去買，跟住我陪你拍。又食多次。唔係我揸 cam 咯喺呢嗰段。依家邊啊？咁木咯，廢噏。我過緊啲最。哇！呢度有個窿啊喂！喂，有梅啊！喂，有動物地，我而家過嚟整工作台啊！好啊，快啲過嚟啊！快啲死過嚟，要等緊你。我飲啖水先。跳！我用我嘅高 Mac 人肉 GPS， 我見到你個名啦。哇！咁唔好打我 J， 唔好打我 J， 唔好打我 J。冇打你 J 啊！你都按 JJ。買啦！我唔擺啊！你咬我。幹你老師 hit 埋 J。我整食過啦，啱啱我整6個啊。嗰啲6個可唔可以掘到煤啊？掘到。掘到石快啲係嘛？石快啲廢話啦。哇！我好似手殘。你仲喺度掘緊嗰個啊？石咯。哦，嚇死我！我以為你掘緊煤添，嚇實我。我已經用石到啦喎。咁快啲咩速度啊？喂，點解唔知點解我覺得呢個板有啲北北地？你換翻啦！你係如果係唔中意，
唔得，我咁唔係同一個版玩唔到噶。唔係，你講咩唔中意先？個叻個咯，叻機有啲叻機我就。冇你可能今日第一次叻地，我第一次單都係好叻㗎啦。我覺得新版好玩啲，有經驗喎。有咩叻啊你？我割咗啲石頭唔見晒嘅，割到個石膏唔見咗。但我個木果係冇。冇扣兩個。係啊。俾我睇下。哇，型骨。喂，咁我佢北咗，出翻去。喂，點解？哇，輕。Hello， 大佬。哇，唔得，真係北咗。shit。我。哎呀！木坐咩料啊？咩料啊？木坐骨木，我石頭。咩料啊？我係合錯啊定係咩料啊？擺明合錯啦。咁疏咯，大佬。所以我喺度諗點解咁慢？我嗰人點會咁慢嘅？輸實咯，啱啱嗰段前2分鐘嘅嘢，你都可以 delete 佢嘅，冇問題嘅。我相信你好願意咁做嘅，係嘛？你老味，笑死我！我仲喺度諗點解你攞木鼓掘都掘得咁慢，跟住，因為個形狀差唔多啊嘛，因為合成配方又差唔多啊嘛。唔係，其實我呢度咧，你見唔見啊？喺度爛咗啊！個 mon。係咯，我一眼我都以為係嗰個。我都以為係木稿。算啦，執好啦，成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揾地方起屋啦。啊，掘多啲石頭先。攞石頭同木頭嘅 crossover 嘅屋。你係想住呢度咁地底算啦。我哋要夠火把先得。咁啊不成問題。不過你要填窿填好大咯，而且又唔靚喎。算啦。都係起平地啊。即係仔大。喂，不如我哋就起呢個地底咁樣啦。你中意啊？不如就呢度啦。你中意啊？你仲用木稿？我想打你添，我幫你。哇，慳料咯！我幫你合把石膏先。咦？我公路台咧，你拆咗啊？拆咗，好慳嘢啊嘛。閪老鬼，我有話唔要咩？你先好快。就擺呢個窿度啦。就擺呢個窿度啦。咩窿先？我掉把，你想要掉把要用過定係未用過㗎？你喜歡啦，用過啦。用過得翻一半啦，算啦，冇咁 cheap 啦。唔係喎，而家新版好似唔俾掉嘢喎。吓？我唔可能係我唔識點掉咯。係咪撳煞啊？撳煞啊？我知唔得啊，你望下，係唔得嘅。要攞箱咯，你自己合咯。等先，我而家諗緊咧。我而家諗緊，我應該去掘木。可以啩？我整條梯俾你。因為我要攞蘋果。嗱。你唔捅我咩？我一架都冇錯。哇，咁勁咩？半價咧？冇。咁勁咩？嚇！但係咁望下，我已經少到阿媽咯。少一格啫喎。都差過你啊！唔知。首先我而家要整隔離側邊嗰啲，因為我要。技術實在太難啦。整好側邊嗰啲地。我應該打樹葉算嘅，唔應該講。同埋我哋呢個地形有啲差，我覺得。開到咁 L 型聲。有一嚿蘋果都唔會夠係咩？呢爆咗。我好彩有合咗石膏。我以為你爆咗。喂，我又扣咗半格咯喎。一格都冇扣啊！喂，有冇開咗外掛？唔緊要啊！你唔好怕啦，喺我呢度怕啦。係啊，我唔怕啦，喂。嗱，我審到已經聽緊電話啦，我而家出翻去問佢，因為佢嚟咗屋企啦。好，我而家出翻嚟先。好，我繼續掘啊！導演得未？算啦，我呢度再 send 條片俾你，再拍喺自己嗰度啊。唔使。要嘅。唔怕啦，我買咗翻去。點解？吸光啊！點解？